陳弟兄，唔好意思啊，而家唔可以入去住先啊。喂，係喎，遲咗3個字喎。平時都遲開㗎啦，等呢首歌完咗就入得啦。陳弟兄，今次唔同啦，點解？搞咩啊？你已經遲到咗好耐㗎啦。陳弟兄，你知唔知而家你已經死咗啦？嚇？呢度已經唔係教會嘅禮堂嚟㗎啦，呢度係天國嘅門，那是窄門。你哋已經遲到咗啦，而家佢門已經關咗啦。所有準時嘅弟兄姊妹已經喺裏面啦。嚇？真㗎？講笑啫，唔使咁緊張。啊，不過嚟睇，如果呢度真係天堂嘅，你話準時係咪好重要咧？入得去啦，下次記得早少少到咯喎。